DSE 英文科就考咗5星星嘅成績啦，分卷就係卷1、卷2、卷3都攞到5星星，而卷4攞咗5星。我係 Lucas， 我讀聖約瑟書院，我報咗 Mixclara 就報咗3年啦，咁我覺得佢都對我有好大幫助啦。我覺得卷2最幫到我啦，因為本身我作文嘅技巧真係唔係太好啦，又冇乜補劇。Mixclara 就教咗好多唔同好生動、好有趣嘅生字啊，同埋句式，咁令到我嘅文章就更加係 captivating 啦，更引人去讀篇文啊。咁即係讀完 Mixclara 之後，令我個作文技巧真係有所提升嘅。咁另外卷3都好大啦幫助，因為佢係咁俾一啲好難嘅 paper 我操。我覺得啲卷都係深過校內嗰個程度，咁令我係真係學到好多嘢。咁我覺得一直持續落去操咁多卷，咁始終對我 DSE 可以穩定發揮得更好。好多謝 Mixclara 呢幾年係咁支持我啦，例如話我海外升學咁，佢又幫我去搞呢個 IELTS 啊，咁呢啲真係幫咗我好多嘅，即係佢俾咗好多 extra 嘅 additional 嘅呢啲 material 俾我啦。咁我都睇得出佢係付出咗好多心思啊汗水落我哋身上，咁我想多謝佢。